起跑線，全速衝線，誰顧及要亮線？黃金一片，良知一片，是哪邊會更鮮？被冷待過的嘴臉，明白人事怎分辨？若能獨佔，誰要站於兩邊？浮華這樣有趣，名利怎麼抗拒？無能操縱興衰，便葬身於人堆。不需要畏懼，不要有顧慮，無大志方是有罪。哇！你仲喺度啊？你唔係又喺度通頂啊嘛？已經連續3晚㗎啦！你估你真係鐵人咩？你係咁喺度計，你計乜嘢啊 ？Yes， 終於俾我拆解到啦！乜嘢啊？我之前咪唔知道點解咁多零頭嘅。我前2日刷牙嗰陣時喺度諗啊，會唔會我哋嘅方向錯咗咧？會唔會唔係用港紙嚟做結算咧？跟住我用美金嘅匯率嚟計，真係冇晒零頭，全部都係整數啊！咁就算係咁，代表啲乜嘢啊？你睇下呢2條數先啦。101萬、50萬零5000，呢2條咪就係熒幕集團喺菲律賓買嗰2層物業嘅數咯。點會咁啱啊？50萬多出5000，100萬多出1萬，啱啱都係1%喎。我真係唔信呢筆數係嚟買菲律賓樓咯。咁啊真係有啲奇怪。我記得晶晶生前曾經同阿俊講過，榮木同係用股票嚟賄賂林三亞同埋西蒙。呢1%會唔會同股票有關呢？我知啦，如果要抽新股嘅話，股票行係會收翻1% 嘅佣金作為手續費。絕對有咁嘅可能。證監會規定，如果要抽新股嘅話，一定要實名登記，啲帳目上面有晒日期同埋數目。俊呢，你即刻 check 下當日香港有啲咩新股上市，話唔定係我哋最新嘅線索嚟。叻仔。Sir， 單 case 終於有突破。我哋同股票行嗰邊聯絡過，發現當日有一隻叫做弘洋玩具嘅新股上市。我哋亦都 check 過登記人嘅姓名，發現林沙馬同西蒙分別買入25萬同埋50萬嘅新股票，同熒幕集團出帳嘅數目係一模一樣。咁即係話，熒幕係利用呢次抽新股嘅方法嚟賄賂林沙馬同西蒙。冇錯。都得，但係就算我哋聯繫到2條數，單憑啲證據上到法庭，有冇同都可能打得甩㗎喎。我都係咁諗，所以我聯絡過 Steve。根據佢所講，阿晶晶曾經無意中發現莊大喜係幫榮木同搞新股嘅事，所以我相信，如果我哋揾到莊大喜嚟做人證嘅話，我哋嘅勝算會大好多。我哋有揾過莊大喜，不過揾唔到佢。但係查過佢嘅出入境記錄，好奇怪，佢之前離開過香港，但係呢幾日又翻過嚟。我仲有另外一個表妹叫水文婷，佢同莊大喜嘅關係都幾密切。我相信喺佢口中有機會得知到莊大喜嘅行蹤。咁你即係揾佢，就算係少少嘅線索，我哋都唔可以放過。Yes sir。小師奶食飯啦。做乜嘢啊？冇胃口啊？我知你關心我，一有時間就上嚟陪我。但係而家晶晶都唔喺度，我邊度有心情食嘢啫？你唔好咁啦，你仲有婷婷啊嘛，你仲有我啊，你瘦咗好多啊，你個點放心得落啫？嗱，如果你唔食嘢嘅話咧，我嗌我阿爸上嚟噶，你知我阿爸噶啦。最中意招呼阿娟嘅，乖，食啲嘢。我自己夾咯。晶晶唔響度，等我服侍你。阿哥，阿俊，揾阿姨啊？係。阿哥，阿姨，你哋上咗嚟啊？係，專登上嚟睇你嘅。呢度有啲燕窩係俾你補身㗎。有心啦。係啦，阿姨啊，阿婷婷咧？
佢未翻啊？你揾佢有事啊？其實我哋真正想揾嘅係莊大喜啊！你哋揾 Hugo，佢唔係走佬啦咩？我哋知佢翻咗嚟香港，但係揾唔到佢。我諗阿婷婷都揾到佢。咁莊大喜有冇揾過婷婷啊？唔好喺我面前提呢個衰人啊！前一輪響呃晒婷婷啲錢，然後失埋蹤，而家婷婷唔知幾想揾到佢追翻筆數啊 ！Hugo， 我諗清楚啦，我哋陣間見面傾啊！婷婷，你終於都嚟啦！你一定係決定咗同我一齊走啦，係咪？我哋係咪真有700萬？有，喺台灣啊！咁去到台灣之後，你係咪真係會俾翻啲錢我？梗係會啦！去台灣之後，同我一齊生活，跟住結婚，我啲錢全部都係你管㗎啦。我為你做咗咁多嘢，咁你唔知我有幾愛你咩？有樣嘢我一定要問清楚你先，你唔可以呃我。唔會呃你。你話該定俾錢你，咁我家姐嘅死同你有冇關係？梗係唔關我事啦！你諗咗去邊啊？晶晶死嗰時候我唔喺香港㗎。明木桐咧，你同佢成日做埋啲衰嘢，我家姐死關唔關佢事？你一定會知㗎。我真係唔知道啊！但係佢份人咁狠，佢會唔會做？我都估唔到。一定會冇同咩人殺我咗。這邊不可能啊！行呢邊啊！我引開佢，行呢邊。婷婷，婷婷啊！發生咩事啊？我個女仔俾車撞到啊！啱啱救護車車走咗噶啦。佢係咪長頭髮、灰色長褸嘅？係啊。咁耐以嚟，我做咁多嘢，都希望你可以生活得好啲。但係而家反而我累咗你啊！對唔住，累咗你。
喺你眼中唔係淨係得錢嘅咩？乜原來你仲有人性嘅？你仲去邊啊？如果你仲有少少良知嘅話，你跟我 ICAC 講出真相啦！你知唔知我講個真相出嚟，我都有機會坐監㗎。嗱，係咪兄弟先？兄弟就唔好攔住我，放我走。兄弟，你仲好意思喺我面前提呢個字？你一早冇當我係兄弟㗎啦，我當你兄弟死咗㗎啦。咁算啦，你跟我 ICAC，俾我走啊！跟我 ICAC 走啊！我唔跟你去，唔跟你去，唔跟我睇你㗎。可以坐監㗎，你俾我走得唔得啊？你當作睇咗我婆婆份上得唔得啊？如果你心入邊仲有你婆婆嘅話，你更加唔應該走啊！我起身啦，你望清楚，望清楚啊！因為你只會搞成咁㗎。我識咗你咁多年。我知嘅，我知你本性唔係壞，你因為有個貪字，蒙蔽咗你自己。而家正正已經走咗噶啦，婷婷又搞成咁，你問下你自己嘅良心，你過唔過意得去？咁我可以點？我可以點做啊？係榮木同啊，係榮木同害到佢哋咁噶。你唔係諗住俾佢走出去嘛？如果你係男人嘅話，你企出嚟講出個真相啊！我真係乜都唔知咯，我真係乜都唔知，佢做錯事都唔關我事㗎。我淨係幫佢俾嗰次新股劉三馬同埋西武先生，其他嘢我冇做啦。你叫我點去指證佢啊咁？梗係點指證佢啊？一次就夠啦。莊大先生 ，ICAC， 麻煩你跟我哋翻去攞一份詳細嘅口供。你究竟點樣幫榮木同入新股俾林沙馬同西蒙先生？喺律師未嚟之前，我咩都唔會講嘅。莊大喜先生，你頭先同錢永俊先生喺醫院嘅所有對話，我哋已經錄晒音。如果你再咁口硬嘅話，你估第時我哋將段錄音喺個法庭度播出嚟，個法官會點諗啊？你要記住，股票市場係一個殺戮市場，唔係遊樂場。你要六親不認，冇人情講，邊個弱邊個就俾人食，你唔食人，人就食你。所以一定要戰勝自己嘅良心。老闆，我哋其實需唔需要咧？你翻去先，我冇咩好講。有咩你自己決定，唔使問我。總之我一眯埋眼，我就諗到老闆飛高過埋嚟要我咩啦，我死緊㗎啦！呢度300萬，夠你走佬去台灣。冇我叫你，你唔好翻嚟香港。莊大喜，如果唔係，你明㗎啦。如果我真係指證榮木同，證明佢啲錢係佢用嚟行賄嘅，我係咪唔使坐監先？如果你肯轉做污點證人，我向你保證，我會同法官求情。不過法官點判，我哋冇權干涉。全靠我啲演技咋？呢500蚊，喂！全世界我都會滾，我淨係唔會滾你嘅。上一次單官司，多謝你。你有事我點會唔撐啊？其實我已經預咗一筆錢，諗住幫你打官司㗎啦。我的確唔捨得你，同埋我哋嘅回憶。你話該定俾錢你，咁我家姐嘅死同你有冇關㗎？咁多嘢，我做咁多嘢，都希望你可以生活得好啲。但係而家反而我累咗你啊！對唔住，累咗你。為咗晶晶，為咗婷婷，我將我知道嘅嘢爆晒俾你哋聽。長叻，即刻申請拘捕令，同佢錄完份口供之後，我哋即刻去拘捕榮木同。Yes sir。
冇人啊？你話點啊？佢哋揾唔揾到個人？阿貴已經發生晒啲伙計去抄榮木圖，不過抄過晒都係揾唔到。佢哋連出入境記錄都已經揾過㗎啦，不過冇佢出境記錄，唔排除佢用非法途徑嚟咗做香港。而家羅 Sir 已經發出咗通緝令。咁辛苦先令到 Hugo 肯指證佢，咁都俾佢早一步走甩，真係唔抵。阿哥，我醒起之前我同 Gordon 成日去一間酒吧飲嘢嘅，不如我成日去嗰度撞佢。好啊，我哋分談事啊，有啲乜嘢 call 上台。放心，我一定會捉到佢。呢間屋環境咁好，得閒租嚟住下釣下魚，都幾寫意。1個鐘頭後，西貢黃石碼頭見。我一定會再返嚟，唔會令你失望。李木聰，原來你真係喺度，想走啊？冇咁易。阿國佢哋嚟緊㗎啦。點解你要咁樣對我？一直咬住我唔放。係你害死晶晶嘅，我唔會放過你㗎。你黐線㗎！我冇做過。我已經揾到個司機嘅資料，你識得佢嘅。喺晶晶出事之前，你仲俾錢佢。如果唔係你收買佢，佢咁啱喺嗰度出現，一定係你買兇殺死晶晶嘅。我冇買兇殺晶晶，我對佢係真嘅。一直以嚟我當你係兄弟，我有咩對你唔住？一路咁幫你，如果你咁都當係假嘅，反骨仔，走！我死都會俾你走啊！我冇害過人，我只係要贏。點解？點解你係都唔放過我？啊？點解？害完我仲想害我哥？鈴木同先生 ，ICAC， 我哋懷疑你同一宗行賄案有關，而家正式拘捕你。阿哥，你冇事嘛？你見點啊？1983年10月，莊大喜以污點證人嘅身份，指控熒木集團主席榮木同行賄罪名。經過一連串審訊之後，廉政公署終於成功將榮木同入罪。榮木同行賄罪名成立，判監4年。莊大喜獲法庭輕判，判監1年。而案中被控貪污嘅被告林沙馬、阿南西蒙同鐘邦，經過廉署一番努力，成功引渡回港，最終被判貪污罪名成立，
林沙馬被判監2年半，西蒙先生被判監3年，鐘邦就被判監2年。榮木同被判監之後，熒木集團亦隨即倒閉，最終被債權人清盤收場。股壇點石成金嘅一代神話終於破滅，無數高價追捧熒木集團嘅小股民損失慘重，傾家蕩產，血本無歸。曾經價值萬金嘅熒木股票，一夜之間變成牆紙。婷婷，你咁快冇事啦？總之見到你好返，我就放心啦。你以為我嗰日真係俾車撞到啊？其實成件事都係假嘅，係我同阿俊同埋大表哥夾埋去呃你。嗰日揸車追住你嗰個係阿俊嚟嘅，由始至終都冇人揾殺手去殺你。你搞咁多嘢，就係想我轉做污點證人？家姐死之前留咗餅帶俾我，喺餅帶入邊，佢同我講，叫我以後一定要腳踏實地咁做人。我覺得佢講得好啱，我而家學緊㗎喇，我希望你都會。咩啫？你呃過我一次，我而家呃返你一次，大家冇拖冇欠啦。你講得啱，或者我同你都係同一類人，我冇權去怪你。其實可能你做得啱㗎，喺坐監呢段時間咧，我心平靜咗好多。如果我真係走佬去台灣，我哋每晚都擔驚受怕。1年啫，1年好快過㗎啦。你放心啦，呢段時間我會幫你睇住孫婆婆㗎啦。我已經同佢講咗，你喺台灣發展得好好，遲啲會返嚟香港接返佢。多謝，多謝你幫我睇住婆婆。我都多謝你咁重情重義，最後都肯俾返晒啲錢我。1年，我哋話真係1年好快過。1年之後，我又係一條好漢。1年之後，一樣係你之前中意嘅囂哥。仲有冇嘢想同我講？婷婷，你會等我㗎？你隻戒指仲喺我度，等你出返嚟之後，睇下你想唔想攞返。唉，算啦算啦，天使都要落凡間嘅。行啦，兩位天使。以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新屋企啦。點解你翻咗嚟都唔揾我哋？我係壓力嘅得了，我黐屎聽住啦！哎呀，唔使問，又係你做嘅好事啦。無論你幾嬲我都好，你都要記住啊！你永遠都係我最錫嘅阿妹。班雖然已經拉晒啦，家姐，你可以安息啦。今日咁得閒陪我拜家姐，唔使陪女朋友咩？我同佢散咗啦。其實我哋大家都唔啱大家。你咁好，佢都唔好好珍惜你，一定係佢走寶。咁你咧？你係咪會等 Hugo 出翻嚟啊？唔知咧，今日唔知聽日事，
不過我會幫佢好好睇住佢婆婆嘅。啱嘅，一切隨緣。能夠同一個人長相廝守，真係要大家一齊經歷到啲風雨先得。家姐前成日講，一生人千祈唔好做錯事，如果唔係就會後悔。我以前成日以為錢係最重要，有錢就咩都得，而家先至知道，其實最重要嘅嘢，錢係根本買唔到。晶晶聽到你呢番説話，一定會感到好安慰。以後無論咩事都好，記住有我呢個好朋友。得啦。我覺得好奇怪，你點解會嚟？你睇我點折墮？係我阿爸叫我嚟嘅，佢仲好關心你，特登叫我攞啲栗子俾你食。不過可惜呢度唔俾搭入嚟。我真係覺得好諷刺，一直以嚟我對你全家人咁好，懟我入嚟嘅就係你兩兄弟。唔係我哋懟你入嚟嘅，你犯咗法，係你自己搞你自己入嚟。我益咗你啊，晶晶嘅死，千差嘅死都未入你罪。你一直認為我揾人撞晶晶，你信唔信都好，我冇揾人撞佢。陳炳耀咁啱嗰陣嚟揾我幫佢，我冇要求佢做任何嘢，係我幫陳炳耀，唔係佢幫我。好，我幫你都得，要應承我一件事。得，只要你肯幫我，乜嘢都應承你。要應承我，以後唔再玩股票，仲有以後唔再賭錢。我知道噶啦，我以後會斬手指戒賭噶啦。我而家開張5萬蚊嘅支票俾你。你記住你講過嘅嘢。多謝你，榮山，多謝你，我會將呢筆錢咧去還晒債佢，還完債我剩翻啲錢，我翻鄉下同老婆做啲小生意，我會洗心革面，我真係以後都唔賭噶啦。多謝榮山。真係咁簡單？你真係淨係借錢俾佢，又真係咁巧合？係佢揸車撞死晶晶？世事嘅嘢就咁巧合，巧合到連我都唔可以相信。但係呢個的確係事實。咁千差咧，你有冇叫蘇金華殺千差啊？我喺法庭上邊已經講得好清楚，冇。阿力，我已經做完手術啦。個手術好成功，我而家開始慢慢行得返㗎喇。我諗你聽到呢個消息一定會覺得好安慰，但係我一係覺得好平淡。可能喺我個心入邊仲未接受到你愛晶晶呢個事實。點都好，所有嘢都過咗去，多謝你曾經為我做咗咁多嘢，阿倫。
晶晶啊，頭先我見過哥頓，佢同我講，你嘅死同埋千差嘅死都同佢無關。對住呢個人，都唔知係邊個真邊個假。不過無論如何，佢竟然受到應有嘅懲罰。晶晶啊，你唔使擔心啊，水師奶同埋婷婷都好好。你唔喺度，我會幫你照顧佢哋。大龍，你同龍坤嘅恩怨我知道晒，當日你搏暈我，阿美見到晒，話晒俾我知，你特登懟我出嚟，一心要我坐監。你以為做咁多陰質嘢唔使還，我就還晒俾你啊！你要記住，你今次做嘅唔單止為咗我，仲係為咗三馬。如果佢唔死，三馬都好大鑊。你放心，事後我一定唔會大鑊你。收一啲級，收一啲級，我哋總經理去咗見客唔喺度，又唔喺度，拖佢咯。唔好批任何嘢，1個鐘頭之後我翻嚟公司，所有嘢等我翻嚟先再講。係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趕住翻公司。仲有時間啦，不如留一陣啦。我有啲生意借貸嘅嘢想問一問你嘅。咁好啦，傾多一陣啦。啊係咧，洗手間喺嗰邊啊。住邊？過咗1個鐘啦，你 call 極佢都唔覆機，睇嚟千差都翻唔到嚟啦。你個客咁耐都未到嘅，我真係趕住翻公司啊！你聽日帶埋個客上嚟公司啊！你唔好走啊！我點解唔走得啊？行開！其實千差唔喺度仲好，我睇過你哋公司嘅部分文件，新規矩其中嘅一項就係總經理唔喺度。你呢個副經理係有權批核公司嘅貸款，咁你咪批俾我哋咯。嚟香港做咩啫？呢個人就係咁噶啦，你做嘢都唔諗後果嘅，你淨係諗你自己，你有冇諗過我？有冇諗過個女啊？權榮亨拗陳拗，權容骨拖及實太奶。晶晶，晶晶。香港經歷1982年嘅股災之後，樓市同股市喺1985年至1987年間節節上升，恒生指數由1985年頭嘅1200點上升至1987年10月嘅3950點，
不足3年上升2.3倍。1987年10月，紐約道瓊斯指數突然大幅下跌，香港股市隨後出現恐慌性拋售，股市大跌，市場一片混亂。10月19日，香港有史以嚟宣布股市停市4日，4日之後股市重開，人心更加虛怯，恒生指數大跌超過1100點，創出全球股市最大單日跌幅，成為一次比1982年更恐怖嘅股災。今日股市重開15分鐘之後，恒生指數已經下跌咗超過650點。根據市場估計，全日跌幅可能會下跌超過1000點。唉，無啦啦停市幾日，睇怕好多人都走唔到啦啲貨。唉，佢哋一定係輸到趴街，又唔知幾多人要跳樓咯。阿榮生，係咪呢一度啊？你以前係咪成日嚟㗎？阿榮生啊，你要上呢度山頂，不如我車你上去啦。唔使啦，我自己上去得㗎啦。先生，我幫你啊！唔該晒。榮木桶，你個衰人，搞到我雞毛鴨血，累到我買啲股票變晒牆紙啊！你真係唔死都冇用啊！贏錢嗰陣唔見你多謝我，冇人用支槍指住你去買嘅喎。賭場如賭場，願賭服輸。你都有今日啦，而家個天收你啊！咩事搞成咁啊？呢啲係咪就係報應啊？你成日講商場與戰場，唔係你死就係我亡。其實你根本就錯晒。你而家係非法操控個市場，係有罪㗎。你良心過意得去嘅咩？你話我知。喺股票世界，有邊一個唔係咁？我冇後悔過，俾我再嚟多一次，我只會更加聰明。我今次係輸在唔夠狠。貪婪
真係會令人迷失本性。佢始終都係執迷不悟，呢個就係佢嘅結果。不過有一樣嘢佢都講得啱，呢個世界真係好多好似佢咁嘅人，繼續喺度玩股票。一個榮木童走咗，就有另一個榮木童出現，循環不息。歷史一次又一次咁樣不斷重演。從起跑線全速衝線，誰顧及要亮線？黃金一片，良知一片，是哪邊會更閃？被冷待過的嘴臉，明白人事怎分辨？若能獨佔，誰要站於兩邊？浮華這樣有趣，名利怎麼抗拒？全憑鈔票一堆，就有新的愛侶。與盛世結對，和成功一對，我要創造壯舉。誰來判斷錯對？誰又找到證據？無能操縱興衰，便葬身於人堆。不需要畏懼，不要有顧慮，毫無大志方是有罪。